喂，hello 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Trace 啊。咁今次我哋翻到嚟屯門市廣場嘅 Namco 啦，因為有觀眾之前都留言過，叫我去一啲偏遠地區實測，咁我哋即刻去個應該係最遠嘅睇一睇先啦。咁今次我哋就試一試呢一個角度拍俾大家睇睇，會唔會好過平時？因為感覺平時嗰個拍片嘅角度好似都唔係太好，今次就試下呢個，睇下大家會唔會習慣啦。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啊。咁最近呢 Namco 都學冇記入咗自己嘅新機啦，咁大家見到上面都有寫佢哋自己嘅名。正如我哋上次冒險樂園嗰條片咁講，因為佢哋都有用自己嘅機啦。咁觀眾就話用自己嘅機咧，其實都係想賺到盡。咁我哋下次即管睇下有冇機會試下 Namco 呢部新機，究竟係咪同無記一樣都係咁黑心？咁睇翻呢隻機嘅玩法，其實就係當你入夠一定嘅錢呢，佢擋板嗰幾條柱咧就會降低少少，等你會容易啲啊。咁但係咪呢就之後再試俾大家睇啦，咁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先嘅。咁呢度同大家講一講一啲之後嘅安排啦，咁就係準備會用一個新嘅拍片方式去拍啦，咁同埋會有新嘅系列啦，咁希望大家都會習慣之後嘅轉動啦 ，OK， 但係都係夾公仔系列嚟嘅，大家唔使驚。咁我哋呢度望到恐龍仔啦，咁嗰隻恐龍仔俾隻嘢擋住咗，但我冇嘅。咁見到上面嗰隻馬戲團恐龍仔啊，就係我上一條片夾咗嗰隻恐龍仔啦。咁今日目標就好明顯啦，咁呢個出貨位打斜嘅機呢，就好似比即係易夾啲啦，比起平時即係好似日胎土咁咧，都係比較多呢種啦。咁係佢個出貨位咧就係 area 比正常嗰個正方形咧係大好多啦。咁個難度上咧好似就比較冇咁難啦。咁呢隻達摩公仔做目標其實都幾麻煩嘅，咁成日就碌嚟碌去啦。咁我最主要就係想要左下角嗰隻恐龍仔啦，但係佢又碌去右手邊近擋板嘅位置。咁呢度咧我本身想叫店員 reset 下嘅，但係咧呢度都嘗試多陣先，因為佢試下三爪全包有啲咩反應啦。咁而家我都想叫店員 reset 嘅，但係就算啦，都係咁呢度就嘗試一下易收先啦。咁其實佢俾我嘅感覺就係佢都有啲力嘅，但係佢又會放手咁解啦。咁而家呢個位呢就好似仲近咗擋板啦。咁我今次呢就決定試下嘗試都易收多一下先，因為我覺得易收佢係比較有力啦。咁當然咁。既然易收冇用啦，咁我哋而家決定當然唔易收啦，即係等佢慢慢自己落爪睇下會點先啦。咁等佢自己落爪，突然間之後佢捉得好實啦，咁點知原來係補夾，咁真係早知真係要玩呢部機啦，咁就唔好嘥錢喺其他地方度 ，OK？ 咁呢邊睇埋啲細機先啦，咁呢邊呢，其實都見到睇下人哋夾啦，咁人哋夾就呢種機好似比較簡單啦，咁見到人哋都好似出到貨咁喎。但係其實佢都用咗一啲時間先出到貨啦。咁我哋再望埋啲細機，咁呢度有部零食夾零食嘅機啦，咁我都未玩過嘅。咁呢邊呢，繼續行就見到有啲乒乓波啦，即係又係章魚台啦，又有恐龍仔啦。但係呢隻呢，如果大家有睇上一條 Namco 嘅片呢，咁其實我哋已經拍過俾大家睇啦，夾過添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睇翻嗰條片睇啦。咁去到隔離仲有章魚燒台，都有恐龍仔嘅嘢。但係見到呢個袋呢，實在太廢啦。同埋右邊嗰個唔知係咪八達通卡套，都係廢物，所以都係選擇唔夾好啲啦。咁突然間就見到有細機嘅恐龍仔啦，咁諗住幫大家試下服，因為通常啲細機我見到呢隻恐龍仔嘅結構都幾好，幾容易夾啦，所以就試一試。咁但係易收呢，其實都夾得幾靚嘅，但係佢放爪就冇辦法啦。咁試下俾多一下睇佢咩事先啦。咁呢下呢，我就自己夾衰咗嘅，好明顯。咁但係最後一下呢，都係隻爪冇力啊！咁佢淨係得第一下有力啦，呃咗我繼續玩啦，咁就超級差。咁去到右手邊呢邊呢，就多翻呢啲細機啦。咁主要都係一啲最新嘅嗰啲廢包系列啦，我諗都係因為無論似卡哇定係其他都有啦。咁我哋再去埋右手邊呢邊呢，就多翻呢啲嘅，全部都係啲大機幸運台，主要都係彈波台啦。咁但係呢啲基本上都好難，因為佢目標特登會放高啲啦。咁呢邊又有恐龍仔喎。我見到，因為前面呢度又有恐龍仔啦，咁我就諗住呢，因為呢隻恐龍仔我都冇嘅，所以可以嘗試一下啦。咁但係章魚燒台即係試運氣啦，咁都可以俾幾下試下嘅，2-3下左右啦，得就得，唔得就唔得噶啦，因為真係靠運氣。咁呢度第一下呢，就試下先啦，咁第一下呢，就有一粒喎，咁但係唔係目標嗰個啦，咁但係都近嘅，即係有機會啦。咁通常我見到自己中一粒呢，就會繼續玩多下先嘅，睇下自己手氣可唔可以繼續好啦。咁第二粒呢，就一下都唔中，咁就走咗啦。OK， 我哋就去咗另一部機，但係都有上面嗰隻恐龍仔右手邊右上角。咁我哋呢部機呢，就係以前玩開嗰部機啦，咁我都嘗試一下啦，都俾機下佢玩下咁啦。咁佢嘅目標就係呢隻蠟筆小新嘅。咁我覺得蠟筆小新其實都幾難夾啦，因為佢係頭重身輕啦，但係佢個頭又佔好大比例。
咁但係佢個身咧又好細喎，咁就係夾到個頭都好似冇乜用咁啦。雖然而家搬咗去正槍嗰個位啦，咁但係其實後面嗰個位咧係到唔到嘅。我話俾大家聽，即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嘅意思係點啦。即係如果我調校到去最後嗰個位咧先落爪咧，佢最後會頂住嘅。咁即係落唔到爪啦，就會撞到條柱啦。咁所以我同時就要預後面隻爪啦，但係我又同時要預左邊嗰隻爪，因為左邊嗰隻爪咧都驚佢會跌落去個窿度啊，跟住又會得翻兩隻爪，跟住又會冇力夾起啦，好似而家咁樣跌咗落去啦。咁所以而家咧係非常之尷尬，但係好難得去到正槍位都要嘗試掙扎下嘅。咁但係我試咗好多下，其實都係唔係好得啊。咁而家隻嘢就睇下會點先啦。咁佢起咗身喎，反而咁佢起咗身呢，咁我就嘗試下成隻拎起佢啦，睇下佢會飛去邊度先啦。咁呢度呢，都係諗住易收佢個頭。咁易收佢個頭呢，嗱，就算因為佢落唔到爪啦，但係佢又未離開正槍位，所以佢個位未去到好樣衰，但係又唔知點解出唔到貨。咁呢個都係試多幾次就算㗎啦。其實我哋因為好似試咁多都冇咩進度，或者都係要等補夾啊。咁最後呢度呢，都係拎唔起隻嘢啦。咁我哋再俾多一次試下佢，睇下佢易收會唔會有反應啦。咁但係易收其實都兩隻爪就夾唔到啊。咁但係都係放棄啦。咁但係我最後我自己再玩多幾下呢，就中咗補夾，成日都係咁啊。最後大概用咗10下左右啦。OK，呢邊見到準備上架嘅射連恐龍仔呢，就係上一條片我哋拍咗噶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呢，就可以翻去睇翻上一條片啦。OK，我哋望埋呢邊掉彩虹呢，咁其實今日啲獎品都還好嘅，即係唔算特別吸引。咁我哋望埋入邊啦，咁其實入邊呢啲位呢，就見到有個 park 喺入邊啦。咁佢就120蚊同50蚊有得玩啦。咁我唔知點解大人呢反而平啲啦。OK。咁喺平時嘅 Namco 咧，其實好少見有咁大嘅地方有呢啲嘢玩嘅，可能因為大西北比較大，所以多地方啲嘅。咁呢間分店老實講都真係非常之大，咁其實入到去入邊都好多係幸運台啦，所以就決定唔介紹咁多啦。咁呢度一樣都做翻個評價俾大家先啦。咁我覺得細機嘅話，大家應該有睇就知道，就唔建議大家玩嘅。咁因為佢係第一下有力啦，跟住之後就冇力啦。咁而大機嘅話，其實主要都係好似平時咁玩。但係都係要等到補夾先至會出到貨咯，因為佢擋板比較高啊。咁睇下大家好唔好彩遇到補夾啦。咁幸運台嚟講呢，大家試下運氣都得㗎啦，因為 Namco 全部都好多係幸運台啦。咁因為真係好睇個人運氣嘅啫。而地方呢度嚟講呢，就真係算大嘅，都行得好舒服嘅其實。咁但係方便嘅程度嚟講，就真係麻麻地嘅，因為佢距離呢個地鐵站啊，其實都比較遠啊。同埋佢係喺屯門啦，咁所以又係對九龍朋友嚟講係非常之唔友善啊！咁新機呢，就留翻下次先同大家實測下啦，即係嗰隻條柱會降低嗰隻，因為我都未玩過，所以之後有機會先試俾大家睇啦。咁大家都可以期待下嘅。咁整體嚟講，其實我都幾推薦大家去呢間玩嘅，即係如果你順路入嚟玩嘅話 ，OK。咁最後同大家透露少少之後嘅安排啦，即係頭先我哋一開始有講啦，就係嚟緊我會轉用嘅拍片方式啦，即係例如後製配音就會變翻做現場收音，睇一個效果會唔會好啲，同埋嚟緊即將會有一個新嘅公仔系列登場，所以應該都喺不久嘅將來就會實行呢個系列。咁大家放心，呢個探店嘅系列咧都依然會存在嘅，所以都仲會繼續試服俾大家睇。如果進度快嘅話，可能下一條片就係呢一個系列。咁冇錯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係咁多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就喺下面 like 留言同埋記得 subscribe 翻我 channel。咁大家我哋下條片或者下一個系列再見，拜拜。